大家好，由上年開始咧，我呢條頻道無論喺華強北又好，又或者自己買嚟開箱都好，都為大家咧介紹過唔同嘅掌機噶啦。咁今次咧，既然而家係新嘅一年，我覺得咧都係時候啊，為上年出嘅一啲掌機啊，係做翻一個總結嘅。嗱，今次咧先攞4部咧喺價位上相當接近嘅掌機，同大家進行一個所謂嘅環評，去講一講翻我自己測試後呢幾部機嘅一個感受，同埋亦都唔淨止裏面嘅性能㗎，譬如話你便唔便攜帶出去啊等等呢啲相關嘅一個個人嘅感受咧，我都會講一講嘅。咁呢一個價位相近嘅4部機分別就係 K56、K59 同埋 Iron Neo 嘅 Pocket Air Mini， 以及咧就係周哥呢邊嘅出咗最平嘅一個雙屏摺機啦，就係 RGDS 嘅。今次嘅嗰個環評咧，純粹係一個主觀感受分享啫，冇任何數據俾到大家㗎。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聽我主觀嘅一個講解嘅，可以聽一聽啦。大家好啊，大家見到我呢度咧擺咗4部嘅掌機出嚟啊，咁都係 Android 嘅掌機嚟嘅。呢4部機咧，其實喺價位上咧，至少我買嘅時候咧係接近嘅。咁分別咧就係720呢部係最貴啊，反而，但係最渣係呢部698，呢部係698、699、670，係啦。咁就今次就進行一個我哋叫做環評啦，係咪啊？即係內地嘅叫法嚟㗎，係咪呢個環評？評論一下，咁其實呢個差唔多價位嘅機裏邊咧，我對於呢幾部機點樣睇嘅？咁其實我覺得最理想嘅咧，手感啊各方面咧計落，我覺得最理想嘅咧就係呢一個 K59嘅，係啦。我先介紹一下咧嗰部機嘅名先啦。咁呢一部咧就係雙屏嘅，唯一一部雙屏，有些少玩味性嘅，就 RGDS 嘅，係啦。咁呢部係雙屏。咁另外咧，隔離呢一部咧就係理論上 CPU 性能最強嘅呢一個 K59，係啦。咁呢部咧原來我發覺係相對少啲人講嘅 K59呢一部，但係 CPU 咧我 check 過係最強嘅。跟住咧就係屬於喺呢類機裏邊都算係比較大嘅品牌嘅 Iron Neo 出嘅 Iron Neo Air Mini 嘅。咁呢部咧手感都 OK 嘅，不過咧實際上試起上嚟咧，我又覺得體驗唔到佢嗰粒都唔弱嘅 CPU 啊，因為呢粒 CPU 咧應該係呢度4部機當中係第2強，但係我就體驗唔到，係啦。咁可能係因為佢局限咗喺佢自己嗰個3GB 加64嗰個位嗰度，因為呢兩部咧都去到6GB 嘅，係啦，呢兩部係弱好多嘅。咁呢部咧，其實我覺得如果佢個價係能夠再平多些少咧，其實 K56呢一部都唔錯嘅。咁雖然佢粒 CPU 咧睇起上嚟都係比較弱，排第3嘅啫嚇，就稍為強過呢個一啲啦。咁如果你玩 PS 部分遊戲咧都 OK 嘅，撐得住嘅，特別係佢。如果喺佢現時附有呢一個天馬咁計咧，其實佢連呢一個戰神2咧，佢都可以比較暢順地玩到嘅。咁呢樣嘢係比較難得啊！咁當然係因為有啲人講咧，天馬入邊係已經有一啲咧可以調節到嗰個性能，即係你玩某一啲相對難玩啲嘅遊戲咧，佢都已經有個補丁喺度咧，係可以頂得住咁解啦嚇。咁所以咧，上次試呢一部裏邊嘅戰神咧，係反而冇窒嘅。如果我係用小碼去玩咧，呢一部咁計啊 ，K59理論上 CPU 係勁啲啦嚇。咁但係如果係用小碼去玩咧，其實玩戰神反而要窒嘅。嗱，今次咧我就唔特登喺你面前咧去試每一部機玩成點啦，因為其實4部機我都測試晒㗎啦。4部機嘅測試影片我都會放喺呢條影片下方嘅，純粹就係個人觀感去評論下呢幾部機。有啲嘈啊，刪細聲啲先。咁如果你係要換味性嘅，當然可以考慮一個雙屏啦。咁後來咧，喺上次測評完之後咧，我再試翻呢部咧，咁其實佢真係，譬如話 3DS 啊、NDS 嗰啲咧，係可以做到雙屏效果嘅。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呢啲時間啦，咁就雙屏噶啦。如果你係要考慮雙屏嘅話咧，其實呢部係 OK。不過由於佢部機嘅性能實在係有啲弱雞。咁呢一款嘅薩爾達啦，即係可以變一個好似海報咁嘅喺個牆度攝嚟攝去呢一款眾神三國力量2係嘛？佢 OK 嘅，勉強撐到嘅。但係除此以外咧，咁基本上好多 3DS 嗰啲我試過啦，其實都唔太 OK 嘅。冇記錯嘅話，如果喺佢呢一個模擬器入邊，
嗱，你大家聽到啲聲啦，我俾大家聽聽，即係有啲攞命嘅其實。不過入邊都叫玩到嘅，我試俾大家睇。聲就其實你已經係勸退咗㗎啦，即係你好大機會已經唔想再玩。好啦，咁講翻啦，其實NDS 嗰啲就冇乜問題啦嚇，呢部機嘅 CPU 係絕對撐得住 NDS 嘅。咁但係 3DS 咁，由於現時嗰啲 3DS 所有寫出嚟，好似話啲人講係同嗰個本身 3DS 設計到有一個 3D 效果都有啲關係啊，就唔算好理想嘅，即係相對係就算你部機撐得到 PSP 啊，好多遊戲都好啦，玩起 3DS 起嚟咧都係差少少，甚至乎。我記憶中，如果你部機玩到 PS2，但係都有機會喺 3DS 某啲遊戲嚟講咧，係玩得比較差嘅，係啦。我覺得呢隻就勉強咯，係慢啲噶啦，但係都叫勉強玩到咯。咁有啲 3DS 遊戲咧都可以嘅，但係就真係少部分啦。咁大部分其實都唔太暢順嘅咯，我覺得。嗱啲聲咁樣其實都係咪好難接受咧？但係可能你識搞嘅話咧，都仲可以有啲優化嘅動作可以做嘅。我記得我第一次玩嘅時候冇咁差嘅，我記得玩呢隻係比較順嘅，唔知係咪嗰陣時嗰個設定係有優化咗咧？嗱唔緊要啦，而家我覺得就等於玩唔到啦，但係我第一次試嘅時候係勉強得嘅，反正就性能係最弱呢部噶啦，唯一就係雙屏換微勝，但係佢又偏偏好多 3DS 玩得唔順或者玩唔到，咁所以就大家自己諗啦。我覺得如果你問呢4部機裏邊咧，差唔多最後悔係買咗呢部，係啊，就係得個雙屏係比較上有啲。但係講真一句，如果你要雙屏咧，我個人啦會覺得等一等奧丁雷神啦，即係奧丁索爾啦，因為嗰部其實出得好好嘅，我覺得算係。雖然佢用嗰粒 CPU 就同奧丁二一樣啦，但係佢個雙屏出得好好，亦都好靚仔，輕身。咁但係現時貴啦，咁我覺得如果有啲即係等得嘅，等二手嗰度再考慮下啦。嚇，二手人哋又可以入晒啲 game 啊嘛。咁但係大家識唔識上閒魚買之類，或者點樣去確定你買嗰部二手係比較可靠啊，唔會中伏啊等等，就自己再諗啦。咁呢個就大致講到呢度。咁啊，再講翻 K59係由於個價錢咧都係698，而且我好似連埋遊戲啦，咁所以我覺得就 OK 嘅。係啦，對比之下，因為只係貴過呢部20零蚊啫。係啦，如果你話包埋遊戲128GB 嘅卡，跟住佢如果以呢個價位嚟講，其實的而且確咧 K59性價比係最高嘅。當然 K56亦都唔差，我覺得。但係呢個就真係失望少少啦。雖然佢係 Aya Neo，我其實之前都有過 Aya Neo 嗰啲機嘅，咁我覺得 Aya Neo 都有心去做一啲遊戲類嘅掌機啊，但係真係麻麻地係啦，咁可能用咗天馬會好少少咯，即係玩一啲，我諗佢最盡都係去到 PS2 嘅某啲遊戲咯。咁唯一好處咧就係佢對比之下咧，就真係會輕身啲嘅，同埋係紮實啲嘅，係啦。因為呢個咧就好似重身啲之外咧，硬係覺得好似啲做工咧係好一般般，係啦。雖然個手感都 OK 嘅，但係有啲做工咧，譬如話呢啲位咧，大家睇到，其實我又覺得係。即係 Aya Neo 做呢啲位係靚啲嘅，你撳落去個感覺都唔一樣。佢啲咔咔聲，佢呢個係有個壓落去嗰個感覺咧，係有回彈啊，係做得好啲。咁呢兩個掣基本上係一樣啦，59同埋56嘅話，係啦。至於個 mon 咧，之前有人評論過話覺得麻麻地，但我又唔係咁睇，我覺得其實呢兩個 mon OK 嘅，唔知係咪我隻眼冇人哋咁敏感啦。咁反而我又唔覺得 Aya Neo 做呢一個 mon 有好特別嘅感覺。咁由於佢呢部咧係699買翻嚟都好啦，都係攞機嘅啫。咁佢冇入任何遊戲俾我嘅，所以我就要喺小馬嗰度自己揾咯。咁但係正如之前我都講過啦，無論係PSP 嘅戰神嘅斯巴達之魂都係窒，同埋 PS2 裏邊嘅戰神2都係窒。咁所以咧，對於一啲真係即係大作少少嘅遊戲咧，我都有啲擔心，其實佢係撐唔住嘅，係啦。咁所以玩翻啲輕騎少少遊戲咧好啲。唯一好處就真係夠輕便咯，即係咁樣，你勉勉強強都叫做可以有啲大啲嘅褲袋都袋到嘅嚇，唔會太壓位咁咯。咁大致上就呢4部機嘅情況其實就係咁啦。咁啊，如果唔係要雙屏咧，千祈唔好考慮呢部。其實要雙屏都真係諗清楚咯，我覺得呢部係我最唔推介嘅。係啊，周哥其實我諗佢遲少少咧會換啲靚啲嘅 CPU 入去嘅，
但係現時出嘅呢個版本咧，可能佢當初諗住我出部最平嘅雙 mon 先，即係兩雙屏嘅摺機咁樣，跟住諗住有啲競爭力啦，因為佢最平啊嘛。但係問題人哋同你同一個價碼嚟出嗰粒，即係出嗰部機可以玩到嘅嘢係多你好多，係啊，咁變咗就冇競爭力，我覺得係啊。咁呢部其實我覺得嗱，好坦白講，我賣翻出去都應該要唔知蝕幾多先可以賣翻出去。但係呢兩部咧，我又覺得就算我玩完一輪，我放售翻出去，除非到時呢一個價碼再有嘅機已經係又再強咗好多啫，否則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呢啲機咧有個地方係幾特別嘅，就係你玩完一輪之後咧，你放翻出去咧都唔使點蝕嘅，係啊，好多時都係咁嘅，即係市場上咧仲有一批我呢個年紀細我少少或者再大過我都好啦，因為呢啲係佢哋嗰個情懷嚟噶嘛，咁佢哋覺得哇有部機又入埋嘢入去 OK 啊咁樣，其實即係分分鐘你唔使點蝕。甚至乎我以前試過有啲機咧係有輕微嘅賺都試過嘅，係啊，仲玩完一輪喎，玩完一輪一部二手機咁樣賣出去喎，係啊，咁就大致上係咁咯。咁大家對呢幾部機有啲咩睇法咧？都歡迎留言講講啦，係啦。咁呢個係純粹我自己個人感受嘅分享嘅啫。今次就唔會喺呢個片裏邊咧做任何嘅測試噶啦。但係之前嘅測試我做過晒嘅，係啦。唯一就係點解頭先要入去 3DS 嗰度俾大家睇，因為上次冇俾大家睇嗰個上下屏係真係可以對應到，咁今次就俾大家睇翻，咁去對應到。但係我記得上次我自己就咁試玩咧，冇咁窒嘅，點解而家係窒咗？我諗係一啲優化調節方面做得唔好咯，真係慢咗喎。我係咪唔小心調嗰啲嘢咧？佢本身係應該幫我調過下，所以有部分 3DS 係 OK 嘅，但係而家真係好慢。好啦，大致上就咁樣啦。唔知咩錯覺咧？白色呢部好似重少少，呢部係最輕嘅，係咯。對於呢部嚟講，呢部真係最輕，但係就冇乜性價比咯。其實不過當初佢呢部好似首發嘅時候咧係平啲，我記得有啲人係咪唔知399定499買到嘅。咁佢而家咧就低階嗰個2G 加32GB 咧，就599係啦，咁好似我呢部3GB 加64GB 咧就699，但係我覺得性價比都唔高啊，現價嚟講係人哋已經出到去6GB 加128啦，即係兩樣嘢都高你1倍，咁你都要賣到呢個價，其實係咯，唔通即係 Ayaneo 個牌子咁值錢？好，咁大致上就咁啦。嗱，今次環評嘅咧都係600零蚊去到700頭人民幣嘅4部機啦。咁我覺得咧價位上我哋接近，但係性能上咧其實一睇就知㗎啦，肯定係 K 系列嘅 K56或者係 K59咧係比較值得去購買嘅。除非你係要輕啲，咁就係 Ayaneo 呢個 Pocket Air Mini 啦。好啦，咁若然咧你係對今集嘅內容有咩意見嘅，歡迎留言講講啦。下次咧我哋再去環評下啲再平少少，可能200蚊左右嘅呢一啲開源獎機，睇下佢哋各方面一個手感啊、性能啊係如何啦。我覺得咧，如果係200蚊嗰啲咧，通常就睇手感多於睇性能嘅，因為你嗰個按鍵按落去係咪舒適啊，係咪好撳啊，應該仲緊要過你玩到幾多遊戲。好，我哋下集咧再分享相關嘅內容啦，下次見。